歡迎大家收睇北美最受歡迎嘅廣東話財經頻道多執拳期股，我係多執。今日係4月18號。咁剛嗰個星期，我哋主要做嘅就係 call 期指，咁每張期指大約食咗1100點以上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做咗個大型嘅社會實驗，咁我亦都會公布結果。咁今日我哋個次序咧會同平時有少少唔同，我哋先講圖啦、TA 啦等等。因為其實今個星期講真係冇乜嘢好講，係咪先？咁啊，主要係復盤啦，然後就先會講翻啲 econ data 啊等等。因為呢一排嘅政局啦又好啦，或者成個市嘅而家 TA 嘅情況都其實冇乜嘢可以補充啊。咁所以我哋都係以復盤為主。咁另外期指亦都比較多人問，但係即係點樣做嗰個 trade 出嚟，咁我哋都會講。咁啊，我哋其實星期一啦，咁星期日傍晚嘅時候出咗啲壞消息啦，又係咁就油價爆升啦，市場Nasdaq 亦都坐咗落去啦，咁啊喺度開啦。咁其實當時我哋都諗緊究竟要唔要做盤噶啦。咁其實咧，我哋喺 group 裏邊咧就講大約係25185，咁我叫啲人all in期指啦，OK。咁啊，但係其實咧期指嗰度我自己嘅盤啦，同一啲我知道佢 aggressive 啲嗰啲 client 嘅盤，其實我哋半夜25080嗰陣時已經 call 晒。咁啊 anyway 開盤嗰陣時見到企得穩，我已經叫啲人快 all in，即係你嘅股票倉又好，之後全部剩翻嘅錢全部 all in 晒期指。咁當時叫佢哋25185要 call 啦，咁啊一直叫佢哋唔好 cut 唔好 cut 唔好 cut，一定要堅持落去。去到大約26340，咁就全部嘢剔晒。咁睇下你邊個時段入啦。咁啊大約1200點至到1100點左右嘅 profit。咁你如果用睇下你用邊個 book 卡啦，如果你48000蚊按金左右嘅 book 卡，咁你賺大約差唔多40%咁樣咯。咁如果好似我咁嘅，咁我點玩嘅咧？我自己就係當佢每升到我可以再孖展開一張細期又好大期又好，我即刻就谷落去。咁啊，我哋叫做10倍解王權咁打落去啦。咁啊，最後1200點咁，中間一直有加倉加倉加倉加上去咁啊，食到盡啦叫做。咁我哋係喺星期四佢一回落嚟嗰陣時，我哋就 take profit。咁如果你係有參加我哋2次投資者會議嘅人，其實你應該就記得我喺投資者會議嗰度特別強調咗兩件事。即係我係咁講嘅就係話，如果你係爭少少錢，或者你而家得20萬，特別係啱20萬左右嗰啲人啊，就一定要未來2個星期跟得好貼。我哋群裏面講乜嘢？咁第一，我其實同佢講做咗2個 trade 嘅。第一個就係 LITE Light 嘅 short put 啦。咁我哋講下，其實你只要做個 short put。咁我其實不論再上個星期或者上個星期去 join 投資會議嘅人，咁我揀咗啲大約50、40、35至到50左右價位嘅 short put，叫佢哋做一張啦。另外就係開市嘅時候 the rest 我已經叫佢哋總之做期指咁。但係我發覺其實最後絕大部分人都係冇做到呢啲嘢。即係我有時就會覺得就係，唉，都已經捉住你手去做，幫你都未開始個分，已經幫你賺定晒個 fee 啊，再加埋即係由20萬至少幫你谷到去25萬去開波咁樣，都跟唔到咁。我有時真係已經唔知道可以再做啲乜嘢，你明唔明？因為我哋呢啲做，唉。即係我哋自己操盤嘅，我哋就真係好清楚自己做緊咩，就即係如果嚿錢喺自己戶口裏邊，就真係會可以全力咁焗落去咯。即係呢啲真係千載難逢嘅機會，係咪先？即係你睇到呢度探上去之後，我哋呢啲其實已經係入第一輪嘅股票，咁之後第二輪嘅股票啊嘛。咁佢呢度咁樣回落嚟，如果再錯失咁樣，其實唔會再有機會。我哋亦都喺個 group 裏面，我話呢個星期一定會破頂，即係講咗好多次。即係我唔知點講咯。咁如果咁樣都 catch 唔到嘅話，就真係好可惜咯。即係已經真係叫打埋本俾你去做下一步更加好嘅嘢，但係好似根本係完全幫唔到手咁。我有時都唔知道究竟可以點樣做嘅，真係。
anyway 啦，我知道有一啲有做到嘅嘛，真係最好係嗰啲嘅，因為即係本身20零去到差唔多30零開波，而家真係嗰啲嘅勁舒服，即係都係嗰句啦，25萬開波咧係個 sweet spot 喺嗰度咯，咁之後可能係一跳到去嗰啲30幾50以上，咁啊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即係去到超100萬嗰啲倉咧，係真係個變化可以好多，賺嘅錢係超爆多可以。不過我覺得呢一下就係個大型社會實驗係咩咧？就係話你真係操盤嘅人係好有分別啊！即係個結果係你就算捉住人去做咧，都係相差好遠。即係阿 Lara 又好啦，咁 Justin 佢又淨係同我做文件嘅啫嘛。咁阿 Lara 係炒友嚟噶嘛，都係。如果你有時其實見 Lara 啱 join 個 group 嘅時候，佢都有講話佢有時做啲期權嗰啲 trade 咧，其實你見到佢都好乸癲噶嘛。咁其實佢同我一齊做嘢做咗3年幾啦，即係嗰陣時佢上完我堂之後又揾我，咁之後一直有做嘢。咁3年幾佢落到嚟，其實佢都好知我想做乜嘢嘅，但係即係你話要揾到一啲好明白自己個心裏面諗乜嘢嘅人，我發覺真係好難。係咯，咁我係如果根本 Light 嗰度有做到，期指有做到，我哋肯定有差唔多40% return 揸住喺手去裝咁。我真係唔明白，有時點解唔跟住做，所以唉，我真係覺得可惜啦啲嘢。但係冇你，即係只可以話你每個人操盤係有大家唔同嘅地方，咁就係個分別體現喺呢度，捉住都係冇用。咁啊，講翻 TA 啦，咁啊，首先 disclaimer 咗先啦，就係咁啊，我哋講嘅嘢，咁啊，可能我哋個分有持有或者冇持有，咁啊，所有嘢都唔係投資意見。你要投資嘅唔該你揾專業人士，咁你自己衡量個專業人士係邊個，咁就到時唔好話我得啦。咁我就係講下我自己嘅觀點嘅啫，呢啲全部冇乜投資建議。咁首先講標普500先啊，我哋星期一就不斷講破頂，咁啊連續升咗好多日啦，而家標普500。乜嘢指標都打穿晒，全部上晒頂。你用保力加嘅話，都穿咗保力加噶啦，而家穿咗第一日保力加。咁啊，你會見到我星期五朝頭早開始講話 over extension 嘅 day one 啊。而家 over extension 啊，不論 RSI、MACD 啊等等，全部技術指標都進入咗 over extension 嘅區域。咁 over extension 係咪代表回？並唔係，你可以用橫行，我哋叫做時間換取空間，咁可以去換取下個升浪。咁但係你要好小心睇住，就係下個星期佢會點玩。而家佢其實去到呢啲無限位係冇一個 TA 可言噶嘛，即係佢繼續衝上去係絕對可以噶嘛，喺 TA 嘅角度裏邊。咁但係總之而家技術上係有啲開始有啲指標係overbuy 咗，咁我哋要睇下佢會唔會 pull back 啊等等。咁 pull back 可以 pull 到幾多？咁我哋其實之前啲 range，咁佢 pull back 其實應該 support 而家大約7035左右啦，即係啲前頂呢啲位係 support 咯，變咗。咁呢啲係比較 solid 嘅 support 啦。咁如果 otherwise 去翻，即係佢如果打穿呢 support，咁第二 support 咪又係起步呢啲位，即係6787啊、6788啊左右呢啲位。不過而家你去到呢位，你好難淨係用 TA 咁去講話佢會升定跌啦。咁總之你淨係可以預到個 range，可能去到邊啲位你再入場係有機會咯。咁我哋而家做嘅，咁我哋食咗1001點啦，我哋食咗1001點賺嘅錢咧，全部懟晒正股嘅而家係。咁又剩翻，咁另外本身做期指嗰啲本金就揸住係 cash 啦。咁啊再睇下一次機會。咁你其實 group 裏邊有傾到嘅就係，咁有人問我啲決策點樣做出嚟，咁其實同我頭嗰幾篇文一樣啫嘛。你期指賺嘅錢、期權賺嘅錢，你最後都係谷翻晒入正股。你越 accumulate 多正股，你去到最後你先可以 accumulate 個 wealth 咯。咁你做倉全部都係咁做，有時真係重複到覺得，唉，我真係唔知點講。有時啲嘢 Nasdaq 啦，咁 Nasdaq 又係啦，唉，跌咗啲佢，真係心灰意冷。有時覺得 Nasdaq 又係啦，同 ES 係一樣穿咗頂啦。咁如果你話要第一 support 嘅，咁咪大約呢位啦。咁你可以用影線又好，或者個燭身又好啦。咁我比較中意用燭身啦。咁燭身嘅話，大約係26,200啊、26,300左右嗰啲位第一 support 咯。咁如果再落去先算，到時再睇下點。
反而另外你可以睇埋個黃金比率嘅，即係我當而家已經到咗頂啦。OK，咁你可能382會係你第一個回調嘅位咯。咁但係而家你係咪呢個頂你都唔知啊。咁所以其實你而家畫唔到出嚟住。但係到時你如果真係覺得有個頂開始 form 出嚟，你可以用黃金比率去睇下佢回調嗰個幅度咯。但係而家你第一support一定係大約呢啲位。咁我中意用足身，我就擺咗足身嗰度。你可以用上影線。之後你會見到 RSI、MACD 嗰啲都其實開始步入咗超賣。如果你劈條保力加落去，你都會見到佢打穿咗保力加。以 Day One 嚟講，好啦，咁道指又未破頂啦，咁啊翻返去之前呢個斜軌嗰個頂嗰個位，咁啊縮翻少少落嚟。咁但係其實呢個斜軌 book 咗就冇乜意思嘅，只不過係參考用。其實總之連續扯到咁樣嘅咧，其實基本上所有 TA 都唔係好適用，所以你 either 你就繼續 keep 住一啲貨揸住，咁希望睇下會唔會可以 ride 到個盡頭出嚟。如果 otherwise 見到回調，總之你就 set 好一個離場嘅位，總之 keep 住咁一轉咧入咗場咧，你 pocket growth 幾多，你一定要袋到嗰個數咯，就係咁。咁你自己決定啦，你個數係你自己啊嘛。羅素又係破位晒頂啦。咁你如果睇 weekly 嘅話，其實你 historical high 點樣羅素而家同埋呢幾日嗰啲所有嗰啲垃圾股，即係真係垃圾嗰啲垃圾股咧，啲細股啊，全部啲圖都 form 到 OK 啦咁樣。咁而家你睇基本上所有嘅股票圖都好鬼靚仔啊。咁恒指啦，恒指又繼續屈翻上去啦。咁啊，不過其實仍然係 within range 啦。咁日本我有日本嘅 ETF 啦。咁而家差唔多又去到新高咁。我冇乜特別 comment。黃金啦，我哋上個星期講話我睇緊5000嘅咁樣，咁而家逐漸咁慢慢上翻去。咁去到5000嘅時候，我先會再理黃金，因為我哋個倉都有黃金噶。咁啊，石油就政治市噶啦，咁睇新聞啊 ，TA 冇乜意思啊。不過之前去到100幾嘅時候，佢開始又話咩第一輪和談定停火啦。插咗落去嘅，總之我自己睇嘅，佢就唔會再 back test 上去咯。咁而家我諗佢就算再 test 都 test 唔穿100噶啦，即係，不過我都唔好講咁死，因為個屈尾石油炸2隻船嘅話，都唔知會唔會點。咁啊，其實 NG 我諗之後都唔特別做 cover，冇乜意思，又唔會炒 NG 嘅。Bitcoin 咁 Bitcoin 就開始回翻上去啦。咁啊。我就覺得總之 Bitcoin 應該 overall 全年嚟講會係 return 最差嘅 asset 嚟，咁我覺得唔需要投放時間喺佢度，即係佢就算升上去咁，咪84000咯，係咪先？84000呢個第一個位，咁之後睇下會唔會再谷翻去10萬。咁但係我諗 overall 全年嚟講，你炒其他嘢會爽好多。咁今年我哋都4倍咗啦嘛，黃金 double 咗之後 Nasdaq 個期權又幫我哋 double 咗。咁另外其實我哋正股方面，咁而家唔怕講嘅就係 LITE 啊，佢咩 CINE 啊、WDC 啊嗰啲，其實我哋上年10月左右已經狂買噶啦嘛，咁嗰啲其實都已經超過晒1倍啦，LITE 2倍添咁滯啦，咁嗰啲正股全部都升到咯，咁係啊，咁就係 overall 其實個倉今年完全估唔到可以 perform 得咁好，咁其實 overall TA 都真係冇乜嘢講啊，係咪先？全部政治市，一係就張圖扯到爆晒。咁如果咁樣 capture 唔到嘅話，就冇嘢好講。咁之後講翻每週嗰個，今晚每週我遲咗去講翻個市啊。好，咁呢一度係嗰個interest rate 嗰個projection 啦。上個禮拜咁啊 project 緊就係去到喺3月都應該唔會減息嘅。咁今個禮拜有啲變動啦。咁啊，過咗12月咧可以有機會減第一次息啦，因為戰爭嘅緩和咗啦，咁樣。咁而家市場開始 project，可能有機會可以減到息啦。咁 Powell last day 本身係5月15號啦。咁而家其實新聞有講到，其實上個月都開始講啦，就係話如果 Powell 或係 Powell 佢嗰個調查係有繼續嘅，其實咧佢
係好似有啲條例可以令到佢係繼續維持喺做 chairman，所以就唔知佢會唔會繼續可以做多幾期 chairman。不過其實去到尾就係你如果睇之前個 voting 嗰度，其實大部分嘅行長啦都係 vote 維持翻個利率嘅，咁即係其實你唔係話淨係解決咗 Powell 一個你就可以即係降息咯。咁始終佢都係要投票去投降息出嚟嘅，所以咁大家我哋留意住嗰個Fed 分嗰個點陣圖，反而係最重要咯。好，US Treasury yield curve 啦，咁就同上星期冇乜大分別，咁就唔需要 cover 啦。咁就正常 yield curve 繼續啦，冇乜大改變。interest rate 亦都冇太大變動。之後 Fear and Greed Index 啦，咁就而家跳翻去 Greed 啦，未 Extreme Greed 啦。咁啊，之前連續3個星期 Extreme Fear 啊嘛，咁瘋狂咁彈咗10幾日之後就去到 Greed。Heatmap 方面啦，咁啊基本上都冇乜嘢跌㗎，除咗嗰啲能源啦，咁啊原來醫藥都有回到啦。咁我哋銀行股方面，我哋有 Hood 喺手嘅，咁 Hood 過一個星期升咗3成啦，非常之好啦。咁另外就嗰啲大股咁樣，基本上我諗你都始終會炒到其中一啲嘅，咁嗰啲要賺得到咯。咁我哋好似 MU 升得唔錯啊，啱個禮拜有一日好似彈咗8-9%，咁都叫做 OK 咯。之後就 ETF 啦，ETF 方面啦，咁US 指數咁其實3條 Q 升咗6% 啫嘛，即係其實納指上星期。咁如果我哋個倉做到1倍，即係如果齋期指已經帶俾我哋1倍回報，另外股票嗰啲我費事計，咁我哋 OK，叫跑贏咗大市啦。fixed income 嗰啲其實你見到冇乜喐過，就係咁。大家真係冇乜嘢好講嘅今個星期，淨係覺得就係，即係操盤方面，我真係覺得有一啲，點解會咁嘅咧？真係捉住已經係捉 Q 住隻手去做都冇做到。一個 week performance 咁，technology 領先啦，你爆升個市咁啊，梗係 technology 升噶啦，跌住。咁其他冇乜意義啊。咁 energy 跌咁啊，有啦跌咪跌咯。之後 econ calendar 方面啊，咁下個禮拜咁啊 retail sales 啊，core retail sales 啊，咁啊星期二呢個數據比較重要啦。Wednesday 咁啊 crude oil 啦，應該最後都係睇局勢就大過呢個 inventory 嘅數據啊。到時可能炒咁，但係我唔知呢度有冇人炒油啦咁樣，我話唔會炒油啊，而家太過危險。即係同埋即係我哋之前講話，如果你想做油嘅淡油，其實我覺得最好咧，你就做一張short call 之後，再整一張 out the money 嘅 long call 咁樣去做一個 cover 嘅 spread 咧，我係最安全嘅。咁但係我唔知有冇人做。如果你有做嘅話，你可以同我講下。應該即係賺嘅唔係賺好多，講真。即係如果你係睇嗰條 spread，可能大約你賺40-50% 左右。咁但係你瞓得着咯，我啲嘢又係。不過即係都係推到機前攞錢啊！即係你賺咗40%，我真係覺得你不如 call 期指算啦。如果上個禮拜嗰啲或者過去一個月嘅情況，同埋你仲可以24小時去走難啊嘛，你期指。所以其實係咯，如果呢度補充埋就係點解要揀期指去做呢？今次第一就係你個股你擺到明佢差唔多，甚至每半日一日咁樣 rotate 個 sector，咁你咁樣做個股你會好辛苦啦。第二就係你做期指嘅話，你走佬你走得切啊嘛，你都唔知會唔會突然間爆單嘅。咁話你一路 rise 上去嘅話，你有意外你又可以走，你又可以 rise 上去，所以做期指超好。咁去到星期四咁就係 S&P 嘅 PMI，咁呢啲數據都比較重要啦。而家咁啊 earning season 啦，下個禮拜咁我話可能留意下3M 啊，3M 而家個股價都跌得好慘啊。之後 T-Mobile 咗 OK 啦，而家股價，但係我覺得應該冇乜人玩呢啲嘢。Tesla、IBM 星期三係非常重要嘅 closing 啦。IBM 我覺得仲重要過我睇 Tesla 而家已經。Tesla 唔好理佢啊。Intel 就星期四啦，勁揦多散戶入咗去啦，超爆多散戶入咗去啦。呢個星期五有 P&G 喺 Earning Watch 喺度啦。咁 Tesla 而家個 improvement 勁低啦，估唔到仲低過 IBM 啊。
所以頭先講 IBM 可能你仲精彩，你睇住 IBM。咁 Blackstone 前嗰排私募債咁啊跌咗好多落去啦個價，而家回升翻唔少。咁但係私募債嗰個危機未過，你自己就留意下。即係如果你想炒呢啲咁嘅嘢，但係我覺得你既然佢有 potential 出事嘅，你就唔應該買佢。咁大家你唔好買嗰啲咩Goldman Sachs啊、JP Morgan、Morgan Stanley 咁樣舒舒服服咪算啦，係咪先？如果你想玩金融類，咁另外 Intel 超爆高嘅 IV，咁呢啲你做 short 啊好抵玩啊！我意思係即係你睇你想做 short call 定 short put 啊嗰啲，咁你冇理由做 next short call 啦。你可能你睇 short put 或者你有股喺手嘅，你可能 short call 都係一個你要睇價位去做 short call 咯。咁今日基本上講嘅就係咁多啦，因為真係冇乜嘢特別可以補充。下個禮拜再見啦。咁啊，我哋個分個reminder email 就 send 咗出嚟啦。如果somehow你收唔到嘅，你睇下你會唔會 spam me email 嗰度。如果你係有興趣參加嘅，我希望你可以睇下今個 weekend 或者下星期一前搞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其實係令到 Lara 個工作量好高。咁啊，多謝大家。咁啊，下個星期再見。咁啊，如果你想 join 我哋嘅Discord 嘅 member，咁啊20蚊一個月。多謝晒，拜。如果你中意呢類影片，你可以 subscribe、like 同 share， 撳埋鐘仔就唔會錯過新片通知。而每一日多則會喺 Discord 同 Telegram Channel 講翻造倉要點同埋每日市場資訊。Patreon 專屬會員會有 Discord 專屬 Channel， 可以睇到更多嘅市場資訊，同多則會親自回答你嘅即時問題。期待你嘅加入啦，下次見，拜拜。